個咩嚟嘅？乾炒牛河，我係星洲炒米，食著牛河先。唔肯食牛㗎。餐廳俾人淋紅油喎，冇爭人錢。我個人咁小氣，諗住報警。戶外食話消防局。阿 Sir 喺度行下咁啊嚇，行嚟行㗎嘛，人過都未得咯，係咪啊嚇？喂，你邊個？呢度冇雞俾你叫。你又揾你嗰啲兄弟嚟影鳩我啊！而家係你揾私家偵探嚟影我啊！你有乜撚嘢啊？咁即係因為你老母早死，冇人教，所以你咁仆街啊？定係因為你咁仆街，所以你老母先早死？我就知呢個世界冇咩惡有惡報，所以我都唔會做善男信女。